May I now call upon our guest of honor, Professor Wong, to address the school. Professor Wong, please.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introduction. Dear graduates, parents, teachers, and guests of honor, I feel great honor to be invited here, and after some considerations, I have chosen to use my mother tongue for the address. 咁我覺得咧用母語咧可能會親切啲。咁雖然我知道呢一位呢間學校係一個英語教學授課學校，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學校嘅經歷。本來喺準備呢個嘅演說嘅時候咧，我係諗下即係可以有好多好標準嘅字詞可以用嘅，咁就好普通嘅説話已經得㗎啦。咁但係我覺得咧，作為記者咧係一係唔好應承人做，一應承咗咧就係俾心機用個心去做。所以咧我就係用咗一啲時間咧係重拾翻我對於學校嘅一啲印象，咁同大家分享嘅。呢個而家係好多中外嘅學人都係質疑緊學校嘅存在係咪有意思？咁咪有一本書我都好中意嘅，叫做《你被學校耍了》，即係話你俾學校整蠱咗啦。咁但係呢本書嘅原意就係佢透過學校嘅一啲局限性，去反為係令大家睇到學校佢嘅重要性喺邊度。咁其實學校一個咩地方咧？我最近因為咁啱得咁巧咧，行過翻我嘅小學，咁個小學就已經係遷咗校區喺度。咁佢係收緊，佢會變成一間夜校。咁我仲係雞嗰啲工人發辦咧，話即係佢個工地唔係收緊，可唔可以俾我入去影啲相啊？咁佢話好啊，咁我影翻啲相，咁都係令人係好懷念。我仲記得我喺呢個樓梯度咧係俾人瞓過企，因為嗰次咧係唔俾人帶校章咁所以係學校係對於每個人嚟講咧都係一個係好深層嘅一個嘅回憶。幾乎每個人，除非你係真係話讀嗰啲空書嚟嗰啲啦，即係如果唔係，應該每個人都喺成長之後到大嘅時候都必定經過學校呢個生活。有人計過咧係學校咧，如果你當一年上課100天啦，咁11年免費教育有8000個小時，其實係有48萬分鐘，係一個唔係細嘅唔係短嘅時間。呢個淨係講緊你上堂嘅時間啫喎。如果你講緊學校經歷，包括你嗰段童年至到年青期，其實係有好豐厚嘅一個嘅經歷喺裏面。咁去運動場啦、讀書啦，去其他放學之後去同學仔去玩啦。如果你冇學校，你就冇同學仔啦。咁所以其實嗰個經歷咧唔係淨係規範喺學校呢個校舍本身嘅。咁我所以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即係我細個時咧係一啲對學校嘅回憶，同埋學校俾到我嘅好多嘅恩賜。咁我仲記得嗰時我讀小學嘅時候咧，係喺一間屋邨小學嗰度啦。咁嗰啲同學都相當窮困嘅。其實嗰時香港本身都比較窮困啦。咁我嗰時好中意就係因為佢有宗教嘅背景啦。就去一啲問一啲有基督徒嘅老師咧，問過一啲金句卡。咁呢個係我一個好歡愉嘅一個嘅，因為以前啲老師好嚴噶嘛，咁唔係好輕易俾嘢俾你嘅，都好少同學好老師傾偈。咁唯一嗰啲有宗教信仰嘅老師咧，就比較係容易接近啲啦，即係我印象咁啦。咁我傾下偈嘅幾個仔仔去追下佢啊，咁佢話送張金句卡俾你。咁嗰陣時好少有嘅，因為多數都係黑白世界咁啊，金句卡就係彩色嘅咁啊，好開心。咁我記得有一個老師，佢亦都話自己係出身於草根家庭嘅，佢話佢住喺牛頭角。咁佢就話你大家要係放遠啲，我希望個個都能夠衝出石硤尾。咁即係話我唔係要貶低石硤尾啫，佢有意思即係話將個眼界擴闊咗。呢件嘢到而家我一直喺心裏邊。我哋一路喺個區長大，當然我哋對嗰啲區好有感情，但係除咗啲區，有呢個社會，有國家，有成個世界。咁
咁呢有時一點一滴嘅説話咧，令到我係有好多嘅感受。咁我亦記得咧係畢業嘅時候咧，小學6年班畢業嘅時候咧，係老師同我傾偈，好少有嘅，啲老師都係比較嚴。咁徐老師咧係教英文嘅，咁佢就而家做咗係香港教區有個教區嘅主教㗎啦。咁佢嗰次我仲記得佢就話：黃炳英啊，你係比較你好瘦啊。咁佢話你要養成一個經常做運動嘅習慣。就好似我咁樣咧，出嚟做嘢之後咧係冇成日做運動㗎。咁你自細養成做運動嘅習慣咧，咁你就會一日做運動咗慣性咗，就會身體會好啲。咁所以好多呢啲咁嘅勸勉咧，即係仍然係喺每一個人嘅心裏邊咧，學校咧係一個非常之甜蜜嘅回憶。咁讀書啦，咁好多人都問過我咧，點解會揀數學？咁我成日都講呢個故事嘅。我點解揀數學咧？係有兩個原因，一個比較消極啲嘅原因，一個比較積極嘅啲嘅原因。消極啲原因咧，就第一我係好怕記嘢嘅，咁所以我就想盡快係抌低咗呢個態度唔正確㗎，想盡快抌低咗啲歷史啊嗰啲科，咁即係搏命咧讀理組啦，即係呢仲有物理組啦。咁第二咧我就好怕入實驗室嘅。咁於是乎我就即係睇下可唔可以抌低，即係可以唔使讀嗰啲化學啊、物理嗰啲咁啦。咁淨得我覺得好靜，即係數學啦，數學又唔使記嘢，又唔使入實驗室啦。即係呢個係一個消極原因。積極嘅原因咧就其實同我個老師好有關係嘅。小學嘅時候咧，咁即係讀書啊，我係小學讀呢啲咁嘅書嘅，即係都幾得意嘅，即係咁到中學嘅時候咧，就我仲記得中二嘅時候咧係到臨到暑假咧，我個數學老師就同我哋講，佢話各位同學，你知唔知道咧喺學校書本裏邊學到嘅數學咧係好有限嘅，喺學校以外課程以外咧就仲有好多嘢係等待你發掘。咁你咧就你得閒咧暑假咧就去買一本任你買一本嘅數學嘅課外書，你讀咗之後咧就寫個閱讀報告俾我，咁我幫你睇。咁我呢啲好乖又唔得嚟嘅，咁買咗本書，買一本書係其實都唔係好睇得明嘅，都由而家發覺係即係大學課程嘅書嘅。咁我哋學咧就寫咗個讀書報告就俾老師啦，佢9月開學俾老師啦。咁過咗一排佢都冇佢嘅回應喎，咁我就敲門問老師老師究竟你覺得我寫嘅讀書報告好唔好啊？咁佢就話都幾好，咁佢話但係我啲又唔明喎，唔識喎咁。佢話你唔明嗰啲咧，其實我都唔明㗎。佢話唔緊要㗎，唔緊要啊，即係好多嘢係老師都唔明㗎。但係你唔好放棄繼續讀課外書，吸取其他知識嗰個嘅心。咁於是乎由於咁咧，我就有個慣性就係睇好多其他書。所以覺得老師佢其實嗰個其中有佢好多功能啦，嘅功能佢就係上學教嘅嘢啦。其中一個功能佢就帶領我睇到原來教喺書本裏邊仲外邊仲有好多好多廣闊嘅世界嘅。咁所以於是乎我讀大學嘅時候咧係好中意去大學嗰度圖書館度睇書。咁我發覺原來係有好多嘅學問咧係我聽都冇聽過嘅。咩死亡學啊、西藏學啊、咩埃及學啊等等咁樣，就擴闊咗我視野好多。咁我最開始未必一定係轉唔啲字咧，係令我心界咧係開闊咗好多嘅。失意嘅時候咧，亦都係老師俾我好多嘅關懷。咁大家可能以為我讀書係一帆風順咧，其實唔係嘅。我中會考試係好差嘅，差到咩地步咧？係唔能夠喺原校入讀中六嘅，咁要過學校啦。咁嗰時有個老師係佢知道我咧仲有少少聰明嘅，嗰個懶嘅啫，即係衰咗係懶嘅啫。咁佢寫紀念冊，佢就寫咗4句説話。咁係我當時好失意嘅時候咧，係我嘅支撐點。咁佢就即係刻苦耐勞，堅忍自勵，做人以誠，處世以和啦。咁至今我都係用呢個詞作嘅。有時老師就係咁樣，即係佢未必可以跟到你去成長，但係佢時一言半語咧，令到你喺失意嘅時候，亦都即係學校都一樣啦。成個學校，你有翻學校咁多人為你做好多嘢，你覺得呢個世界上咧唔係淨係有衰人嘅，亦都有啲嘢係有啲人咧係唔係
係計較得失，而係幫你嘅，咁已經夠啦。當你失意嘅時候咧，就可以成為你一個支撐點。咁佢中六嘅時候去咗一間私校讀書啦，咁亦都好多老師咧，咁係就見到係我老師啦，做何老師，咁都幫我好多手，卒之入咗大學啦。咁所以喺好多嘅時刻咧，係令到學校係產生啲好明顯嘅作用。咁啊，大學完咗之後咧，我本來諗住做數學家噶嘛，係咪？咁但係做唔到數學家嘅時候咧，咁就即係做教書啦。咁啊，另外一個老師亦都俾咗好多嘅建議，就係孫文強教授啦。咁佢知道出去教書就寫咗一啲嘅狀語俾我。咁我喺教書嘅過程當中咧，係亦都係一路成時刻係諗反思呢番説話。咁我覺得學校對俾咗學生係好多嘅恩賜。反過嚟講咧，學校亦都俾老師係好多成長機會。我作為老師咧，我喺中學教嗰9年書，喺大學教咗今年係第24年。我覺得係我能夠同教書對於我係一個福分。除咗收咗人工之外咧，其實呢份工作係好好做嘅，即係除咗收人工收之外咧，係令到我可以接觸好多年青人世界。我教過私校啦，你睇到教私校啦，教過一啲好出名嘅官校啦，教過津校啦。咁學生對於我嚟講都係好美好嘅回憶。我同佢哋一齊上堂啦，同佢哋去課外活動啦，同佢哋一齊去玩啦。所以嗰個歡樂咧係雙方面嘅，感恩係雙方面嘅。咁我特別教咧都係好多學生喺一齊。我唔覺得話我教佢好多嘢，我喺教佢嘅同時咧，我亦都喺佢身上度學到好多嘢。咁我覺得係乜嘢咧？有人講學校係幾個嘅園，佢係一個遊樂園，好多地方可以你去探討。佢係一個大觀園，都係放過你嘅世界，亦都係一個尋夢園。你喺學校裏面就係你人生裏邊一個嘅黃金期，你會尋找你自己理想。咁學校亦都係一個透過學校令到你望到外面世界嘅一個隨意門。咁我覺得今日雖然大家畢業咧就要離開校園咧，我覺得大家唔好將學校係忘記。我最後想引用兩句説話，呢個係愛因斯坦嘅，個 Education is that which remains if one has forgotten everything is learned in school。學校一個好似一個冇用嘅橋梁，但係透過佢你會知道好多嘢。呢個單就覺得更加透徹㗎。Please forget everything you have learned in school, for you haven't learned it. Please keep in mind at all times the corresponding portions of your school curriculum, for you haven't actually forgotten them. 咁我希望咧，學校亦都會變成大家一個非常之美好嘅回憶。多謝各位。